你好，你有冇試過夜深人靜，終於可以上床唞下，但係個腦都唔肯收工？你瞌埋眼，諗住可以瞓覺，點知個腦就開始播片，佢重播緊今日下晝你同同事嘅對話。你喺度諗，我係咪講錯咗啲乜嘢？佢嘅反應係咩意思？佢會唔會覺得我有啲蠢？跟住個腦又跳去聽日預演嗰個簡報嘅各種災難場面。你喺台上面，投影機壞咗，老細皺晒眉頭，所有人都望住你，你一個字都講唔出。然後個腦仲唔放過你，佢突然之間抄翻10年前嘅嘢出嚟。你記唔記得嗰次你喺成班人面前講錯嘢，幾樣衰？你叫自己唔好諗啦，瞓覺啦。但係奇怪嘅係，你越叫自己唔好諗，個腦就越諗得犀利。呢個就係內耗。你有冇發現，你咩都冇做，只係瞓喺度，但係你仲攰過返工？你嘅精力唔係喺解決問題上面，而係消耗喺冇結果嘅自我辯論入邊。你喺度同自己打緊一場冇人知嘅仗，而打嚟打去都冇人贏。我哋個腦天生就係好中意作古仔嘅編劇，佢特別擅長寫3種劇本：災難片、恐怖片同埋懸疑片。人哋已讀不回，佢就喺度諗，佢係咪嬲咗我？老細個樣攰少少，佢就喺度諗，公司係咪裁員？呢啲劇本90%都唔會發生，但係佢哋消耗嘅能量係真嘅。你喺腦入邊打咗一場仗，現實世界乜嘢都冇發生過，但係你已經攰到不得了。咁點算？點樣先可以熄咗呢部嘈嘈閉嘅收音機？我今日想同大家分享一個方法，唔係要消滅咗呢個聲音，我哋要做嘅係揾到佢嘅音量掣，將佢校細聲。呢個方法叫3息法，3個深呼吸，每個深呼吸都係一個步驟。而家我邀請你一齊嚟試下。首先，合埋眼，放鬆你嘅膊頭，放鬆你嘅下顎，放鬆你嘅眉心。第一個深呼吸，吸氣，呼氣。呢一次呼吸，你只係專注喺聲音，空氣吸入鼻腔嗰種細微嘅聲，呼出嚟嘅時候，嘴唇嗰個輕輕嘅嘶嘶聲，周圍嘅環境嘅聲，或者係冷氣機嘅低鳴，或者係窗外嘅風聲，或者係你心跳嘅節奏。你個腦入邊嘅劇本仲喺度播緊，由得佢播。你只係將專注力放喺真正存在嘅聲音上面。你唔係要 cut 咗佢哋，你只係唔再坐喺劇院最前排，俾佢哋轟炸。你企翻出嚟，望住個熒幕，知道嗰個只係一套戲。第二次呼吸，吸氣，呼氣。呢一次，你只係感受你嘅身體，你胸口起伏嘅感覺。空氣進入你個肺嗰陣，一絲絲嘅涼意。你個凳背或者係床拼支撐住你身體嘅觸感。你個腦可能仲喺度開緊會，仲喺度重播緊尷尬嘅片段。冇問題，俾佢播。但係你有一部分嘅注意力已經翻返嚟你嘅身體。你唔係得個腦，你仲有個身體。你嘅身體永遠都喺當下，佢唔會去咗過去。佢唔會飛咗去未來，佢永遠都喺呢一刻。第三個呼吸，吸氣，呼氣。呢一次，我哋用一個想象，想象你嘅念頭係一片一片嘅雲，佢哋由遠處飄過嚟，經過你個頭頂嘅天空，然後飄走。你唔會伸手去捉住任何一片雲，你唔會推開任何一片雲，你只係抬起頭望住佢哋嚟，望住佢哋走。你係天空，唔係雲。天空永遠都喺度，雲會飄過嚟，雲亦都會飄走，但係你一直都喺度。3個呼吸都做完啦，你有咩感覺？或者冇咩驚天動地嘅改變，
個腦可能仲有少少雜音，但係你覺唔覺得啲聲好似遠咗少少？內耗呢樣嘢唔會一個晚上就消失，佢係一個長年累月養成嘅習慣。我哋個腦習慣咗呢個運作模式，但係每一次你發現自己又喺度內耗嘅時候，你就做呢3個深呼吸。你唔使同啲念頭打交，唔使鬧自己做乜又諗埋啲無謂嘢，你只係輕輕咁將注意力帶返去呼吸，帶返去身體，帶返去當下。最後，我想你記住一件事，你唔係你嘅念頭，你係嗰個聽到念頭嘅人。你腦入邊嗰把聲話你蠢，話你冇用，話你聽日會出事，嗰啲只係聲。你係嗰個聽到聲嘅人，你可以揀，要揀唔相信佢，你可以揀，要揀唔跟佢走。每一次你發現自己俾念頭帶走咗，然後你做一次深呼吸，返當下，你喺度重新訓練你嘅大腦，你喺度同佢講，我先係你嘅主人。今日你學到嘅唔係點樣消滅雜音，你學到嘅係點樣同雜音保持一段距離，而呢個距離就係自由。多謝你今日嘅練習，我哋下次再見。